呢度勁啦！我係見過呢幅相㗎嚇。當時咧嗰個北京路啊，嗰個下邊咧嗰個哇，好似好吸引咁。行住先嚇，啱啱嚟到。係啊，隔住屏幕都聞到茶香係嘛？係啊嘛。大家好，好熱啊！今日好似夏天咁啊。今日係2月25號啊。咁啊，一年一度嘅廣州五羊國際象棋冠軍賽，好似冇國際兩個字嘅，就開始咗啦。咁但係點解我講國際呢？原來係有原因嘅，一路行一路講啊嚇。面前呢度就係文化公園。咁每年咧都會有象棋賽嘅，喺象棋賽同時咧，亦都會有燈會。咁啊喺80年代咧，係一個好令人向往、好令廣州人向往嘅一個節目嚟㗎。當時嘅比賽會有幾種啦，省港杯啊，好兄弟就打粒比咁嘅嚇，大家應該明我意思啊嚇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象棋賽，象棋賽咧就文嘅，咁啊足球就冇啦嚇，象棋賽就文嘅。咁啊原來咧象棋賽咧係由1981年開始嘅。咁啊一路到今年咧係第32屆。大家知唔知道咧邊個攞得冠軍最多啊？錯啦，資料顯示咧女音係奪得咗11次冠軍，係史上最多啊！咁啊第二咧就許銀川7次冠軍，諗唔到咧，其實佢今晚仲會有比賽嘅，你真係想像唔到啊！咁啊仲有胡榮華咧就6次冠軍，我哋小時候咧梗係捉棋梗係唔叻㗎啦，但係咧對呢啲捉棋名家嚟講咧都係耳熟能詳嘅佢哋個名。農曆新年期間又會有燈會啦，又會有象棋比賽啦，今年仲叻啊，仲有美食節添。我先有經過啦，嗰啲參展商佈置緊，都幾盛大㗎。呢勁啊，獎金咧係好多啊，總共咧去到101萬啊。咁佢就唔係一家獨享嘅，咁就大家平分嚇。咁啊冠軍梗係攞多啲。點解我先頭講話國際賽咧？因為啊，據說啊越南冠軍叫賴李興，越南冠軍都會嚟參賽嘅。咁今晚係初賽，一路到28號就係決賽嚟㗎啦。老婆都會同我過嚟一齊行下文化公園，因為佢細個成日行咁啊。不過咧，佢係走咗入去聽阿叔叔唱歌咯。近日天氣比較好，比較和暖啊。據說咧過幾日就會降溫啊。咁所以咧好多人都係趁住呢幾日出嚟。感受下溫暖嘅氣温啦。先頭咧，我咪講過呢個象棋比賽咧係點樣可以參加到都有我啲2打6梗係唔得㗎啦嚇。佢必須咧要係冠軍先得嘅，所以叫冠軍賽啊。有少少似踢波咧，歐洲咧歐冠咁上下意思啦嚇。你係冠軍啦，咁啊可以嚟參加。咁啊16位選手嘅係有。今年係多咗一個就係越南好手啦嚇。啱啱過咗5點鐘啊，咁啊未開始有着燈㗎嚇，啱啲着燈會再靚啲。我哋而家過去美食節嗰度望下，睇下有冇嘢啱食先啦嚇。啲小朋友喺度玩。之後文化公園改造過一次，而變得更靚咯。咁呢個公園咧係市政公園嚟㗎，免費嘅入嚟係唔需要付錢㗎嚇。亦都帶大家睇個木棉花咁啊，隨處都會見得到㗎。呢度又有一棵啊。喂，有啲檸檬喎。有檸檬係喎。
前景呢度就係檸檬樹嚟嘅。至於點解而家文化公園咁旺場咧？其實之前都同大家解釋過，因為外邊咧近13號唔係呢個門啊嚇，有好多人嚟啊採購衣服㗎，咁佢哋會過嚟文化公園，一來路過啦，二來啊稍作休息啦咁嘅，所以咧旺場啊多翻人好多。呢度係西關棋院，仲要變咗瑞幸咖啡添，咁啊坐下都好嘅。同樣都係會有大灣雞嘅啦，不過呢個嘴咁尖嘅嚇。呢個係燈飾嚟㗎。呢個燈飾係呢個肥啲咯，感覺上。着燈會靚啲嘅，再。運動會都冇咗。好，咁你多。個文化公園都有黃花風鈴木喎，真係諗唔到啊！咁嗰個方向出去咧就係13行。點解咁多即係？好多人放工啊！嗰啲妹妹就係 model 嚟啊，賣衫㗎，係啊，所以你會見到佢哋着到咁新潮嘅，係啊，梗係啦。即係佢要買衫啊！係啊，佢要幫啲客試着上身係點樣樣嘅。個個都瘦到，腰好細。但係又唔係話勁高，因為要合理嘅身形。嚟仲有羊咧唔係一定係要農曆新年先出嚟嘅嚇，因為廣州嘅代表咧就羊啊，因為五羊雕像啊嘛。呢個象棋賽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？我喺電視機睇過，細個成日睇小學嗰陣，咁梗係唔識㗎啦。但係佢哋咧會唱棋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你行一步棋咧，咁佢要記錄低啊嘛，咁佢就要講隻馬向前行一步，咁你記得係點講啊？係啊，我係唔記得㗎嚇。咁咧喺比賽裏邊咧就會有個司儀一路唱棋啊，南方咩，紅方咩嘢咁樣講嘅，唔係南方係黑方應該係咁嘅。咁啊一路唱棋咁啊捉咗現場捉喺嗰個屏幕嗰度咁樣捉嘅，好刺激㗎！即係以前呢度有火箭嘅，火箭就係呢個機動遊戲。我記得就係大概呢個位。而家就冇咗啦，但係個中心舞台一樣仲喺度嘅喎。平時咧都係會有啲唱粵曲表演㗎。摩天輪咧就喺文化公園嘅正門嚟嘅，喺入嚟就摩天輪，即係先頭嗰度咯喎。行過嚟呢度就係火箭，好熟嘅我對呢度，因為細個真係嚟。呢度係日程表咯，即係象棋。係啊，象棋賽日程表咯。咁今日開始㗎啦，晚上7點鐘會有咯，仲有公開組同埋元老組㗎。同埋仲有紀念品賣啊！呢度係幾多人喺度買飛睇啊！奇友啊，應該係咁犀利嘅喎，唔好話冇人睇喎，點會啊？係啊，仲要未開門就已經係排住攞飛啊！幾點鐘睇到晒㗎？冠軍賽啊，咁啊100萬個人左右。101萬啊，唔係一個人獨享，係一班人享。101萬係團體賽咁啊？唔係團體賽，咁咪叫分咯。冠軍可能30萬咁分咯。唔係個人㗎。係個人賽啊。個人賽咁咪就係冠軍。已經佈置中喎。咁啊，而家5點未有咁早嘅，可能大家揸緊時間去食下嘢先啦。情況係咁㗎，以前咧好似係直接喺台上邊嘅棋手對弈咁啊，跟住喺個大屏幕度講啊，佢哋捉成點嘅，你個個咁樣控個頭埋係睇唔到啊嘛。依家咧好似咧就喺棋院嗰邊咁啊直播過嚟，但係咧都會喺嗰個豎起身嗰個棋盤上邊咁啊，告訴各位觀眾係個戰況嘅。係啦，嗱冇錯啊，上邊仲有個棋盤擺咗喺度，似乎仲有醒獅助興添。晏啲啊，可能比賽開始之前就會有醒獅助興㗎啦。喺嗰邊咧右方嗰度咧，咪有師傅喺度。究竟佢係準備中啦，有陣時係解説緊咧。我覺得佢應該係準備中嘅啫嚇。嗱，擺緊啲棋，嗰啲棋演示嗰個咧，佢係會黐上去。翻到嚟又見到呢個大花籃啊嚇，就係舊年見過喺荔灣花市嗰個係嘛？上年都用完，今年又用咯。有少少唔同。花籃。因為舊年個花籃咧係擺3種花嘅，即係寓意澳門、廣州同埋香港啊嘛。燈飾嚟㗎。係，今年就唔同咗。如果你想睇嗰啲
嶺南嗰啲你可以佛山睇，佛山人哋嗰啲係真係嶺南燈飾。呢啲係揾四川嗰個咩自貢嗰邊做嘅，所以佢嗰啲審美就係咁樣。唔啱我哋風格。大紅大綠咁啊，係嘛？開咗燈會靚咧，我哋喺呢度過去嗰邊就係美食街啦。文化公園呢度亦都會有好多貓咪㗎。咁先頭嚟嘅時候咧，我都見到有一隻係任摸唔嬲，好怪嘅。個公園啊對貓咪好啦，有啲公園對貓咪好衰啊，趕走佢哋，甚至乎做一啲唔好嘅事情嘅。但係呢度就肯定冇。我先頭見到嗰隻貓咧，我慢摸咧，佢係完全唔會走開嘅咯。如果佢平時嗰啲貓咧俾人打得多咧，佢怕人㗎嘛，有人行埋嚟佢就走咗去啊。嗰隻係完全唔怕嘅。慎防等陣一開燈睇唔到，係啊，會有好多人㗎。而家過嚟睇下先。呢個係獅子，兩隻獅子，隔離仲有隻河馬添，成身都係草嘅，好好笑。影咗佢啲有啲水果啊，有個金桔，同埋仲有花，嗰度有木棉花。嗰咧就係迎春花會啦，會唔會最悠久歷史我唔知，但係喺廣州人心目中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事情嚟嘅，每年都有。每年都有嗰啲谷，以前係11月就會有谷展啊，有㗎。谷展比賽有啲咁。係啊，有谷展啊嘛，跟住再到就中秋節咯。個中秋節就再到農曆新年，而家嘅連埋象棋比賽一齊嚟嘅。奇雲啊，叫有一出電影叫日本又有，咁啊中國又有翻拍過嘅，好好睇嘅，就係講捉棋嘅。奇雲。佢呢個咧個屏幕原來係咁嘅一個觸控屏嚟嘅，以前咧咪真係要攞張紙貼上去嘅咯，磁石。捉咗之後咧，咁就佢會話俾你知行邊一步，等你啲人喺度觀賽啫嘛。係啊係啊，而家係觸控屏嘅，原來係。唔係都係攞人嚟搞，梗係俾你睇啫嘛。跟真正捉嗰個咁啊行邊步，佢咪跟住邊步，佢等你喺度睇咯。勁喎！呢個係一個花冠啊，應該係即係嗰個新娘子頭上戴嗰個咯，應該係咯嗬，幾靚。晚黑開燈靚，差唔多㗎啦。而家5點半，可能6點啩，我估，即係未開燈嘅嚇。阿新娘子塊面咁黑嘅，開燈靚㗎啦。節日開始啊，象棋同美食節有冇得搞咧？應該有得搞嘅。先嚟就係呢個大名鼎鼎嘅風行牛奶啦，不過佢就冇白切雞奶賣㗎啦。咁同埋仲有澳門王子冰室，應該好出名喎，下邊寫咗地址嘅，賣手信嘅。依嗰邊開始醒獅添咯喎，不如過去睇啦。其實佢預演嘅啫嚇，等等先，可能要等到7點先開始。或者6點半嗰啲咁啦。一嚟到呢一行就係工藝品茶，或者係陳皮啦、健力寶都有啊，我見到。小妹妹可以喺呢度捉棋啊！哦，原來有咁多呢啲好啊，普及啊，咪你淨係得個睇唔好玩噶嘛。觸控屏。而家嗰啲都未必識捉，梗係唔識啦。我哋細個嗰時啊，成日玩。係。哇！捉成咁都冇得救嘅。我七叔啊！電腦都未夠佢捉啊！嗰時好鬼犀利啊！不過而家啲 AI 應該就應該揾翻啲知名企業喎，嗱，健力寶啦，隔離就麥片，金味麥片幾耐未聽過？犀利喎！
呢個係賣麥片嘅新加坡企業嚟㗎，啊咁啊仲有賣啤酒㗎啦，菠蘿啤啊，同埋有酒精嘅啤酒咯。呢個叫五羊蒸羊。咁啊再嚟就係佢哋主辦機構嘅攤位啦。喺呢度就可以即刻比賽，贏到咧就同你影張相，仲可以抽獎喎，咁得意嘅公仔添。哦，呢個就主會台啦，係啊，呢個係主辦機構嚟嘅，牛奶公司啊，仲有好多美食啊。先嚟就係卡朋係平價西餐廳啊，呢度有漢堡包添喎。28蚊，加錢仲可以有杯嘢飲。哦，現場煎13蚊8，哦，可以。哇，好似好吸引咁喎。行住先嚇，啱啱嚟到。個係海珠區好出名嘅餐廳啊嚇，路園啊，有機會我都想同老婆飲下茶。但係今日佢哋拎出嚟嘅美食就不多，仲有香港大三元，係賣呢啲有獨立包裝嘅糕點啊，鳳梨啊，呢個叫做呢個我反而係最想嘅喎，因為佢哋啲出品係真係幾好，不過唔見阿師傅嘅，我師傅喺後邊傾緊偈，就係想呢個啊嚇，佢應該係香港人嚟嘅，我估係咪？呢個奶茶好好嘅，由細食到大，真由細食到大嘅八珍煎餃，呢度賣緊26蚊一份，咁佢真係攞埋個爐過嚟㗎。啊，老婆又躍躍欲試啦，想呢個幾好㗎，妹妹都買咗一份啦。咁究竟佢係現場煎呢個人食？仲有豬紅湯添啊！哦，佢係咁樣啊，26蚊係豬紅湯配煎餃，左上角26蚊啊嘛。可以啊，豬紅湯啊，隔離又有座位㗎嚇，係可以俾你坐住喺度慢慢嘆嘅，同埋多唔多人以及都幾企理。呢度勁啦，我係見過呢幅相㗎嚇。當時咧嗰個北京路啊，嗰個下邊咧嗰個城牆咧未挖翻出嚟咧，就係咁樣樣㗎啦，就喺建文嗰度嘅。咁啊，嗰條天橋都仲喺度啊！呢張相我見過啊，係啊，八爪魚，係八爪魚啊！佢後邊仲有一條八爪魚啊！係啦，哇，好經典啊！呢個就係我10零歲嘅時候咧見過呢個㗎啦。要一碗豬紅湯，要唔要煎餃？凍啊，煎餃。哦，咁我要埋啦，係啊，煎餃有套餐揀㗎喎。係嘛？係啊，你要咩套餐？套餐嗰個。有雙拼啊！都係韭菜咯，嗬，啊，都係呢啲好啊。先頭我有諗過飲茶嘅，食呢啲好啦，煎餃喎，豬紅湯喎。呢度係23蚊咯，總共加埋呢個8蚊，咁啊即係換言之，呢個係15啦，嗬。哇！一定係要落多啲呢種蒜蓉辣醬先好食嘅。要咁樣加，呢個係韭菜，同埋仲有乜嘢味道啊？粟米，哦，好味。牛雜同八珍煎餃係廣州會唔會第一代小食咧？即係至少80年代啦嚇，以前冇咁多小食嘅。佢係大隻嘅。可能而家冇啦，煎餃要等下一輪。係啊。我都係中意韭菜多啲。喺度煎緊。煎緊啊！我哋有時候翻到嚟咧，經過見到啲鋪頭咧，佢啱煎好咧，咁你係可以要一份嘅。我就買煎餃。呢間好食，北京路有一間。早期喺起義路嗰度。食完第一輪小食，睇下仲有冇咩選擇。茶店呢啲咧，老婆啊就唔食㗎啦，因為飲咗啊瞓唔着覺嘅。不過睇上去好似幾好喎。金五蓋，哦，即係佢上邊嗰啲
cream 係用呢種厚乳嘅，就賣緊腸仔。哦，次叔係嘛？啊，唔係收翻啊，唔係嗰間。呢個有魚滑啦，有腸仔啦，喺度煎緊咯。係啊，呢度企理好多，呢條腸仔我都會有食肉嘅。上下九嗰啲就真係不必啦。呢個有食肉，仲有碗仔翅添。有咁多人喺度搞緊咩咧？呢個係牛肉腸，仲有牛雜18蚊一碗，牛肉丸9蚊9一碗。哦，阿妹妹食得開心嘅喎。水呢幾份都沒有。巴塞隆拿風味香辣腸、芝士純肉腸，師傅喺度煎緊，好吸引喎啲腸仔。我28蚊3條，呢啲可以啊，因為睇到佢裏邊全部都係肉嚟噶嘛。阿師傅處理緊個，哇爆汁添，厲害，爆汁一剪落去，大家睇唔睇到？睇下老婆中唔中意食先。但係老婆似乎中意腸粉多啲啊，窩腩腸啊！大家應該好少見到呢一種做腸粉嘅辦法啦。我都唔係成日見嘅，不過我食過，呢個都幾好喎。特別薄㗎，聽講咁樣。咁啊一份㗎啦，啱啱好。你要吃什麼？排隊這還有3個單，很快的。而且都係呢邊人多啲喎，坐到滿嘅。中西美食都有啊！阿師傅呢一口手法最為重要嘅。咁啊，好過上下九美食節多聲啊！呢啲係嘛？梗係啦，梗係啦，係。我睇見得拍嗰啲啊！呢個好。嗰啲係屬於專職擺攤嘅。啊，呢個唔係專職擺攤。即係上下九嗰啲。嗯，呢個好。哇！係啊，佢唔係大力宣傳嘅咯，社交媒體唔知邊條罅睇到嘅咯，喺小紅書。唔知邊條罅睇到。係啊，真㗎，和牛肉腸啊，嗰個爆汁㗎，幾好啊嚇。仲有牛雜添。縱觀最多人就係煎餃同埋腸粉係嘛？咩啲韭菜香到鬼。係啊。嗰啲韭菜啊。啊，捧住個 BB 都要嚟一碗，嘿，好食啊呢個。真好食㗎，我講嘅係真好食嘅八珍煎餃，所以都係美食咧最吸引得到廣州人。咩象唔象棋啊、醒唔醒獅啊、燈唔燈飾啊嗰啲咧唔重要嘅，嗰啲咧就睇下就梗係睇，但係食美食先最實在。連啊雞蛋仔都咁多人啊，阿妹妹一路望住幾開心，同埋佢哋仲有薑撞奶嘅，據說都係唔錯嘅。各位外國嘅客人都好開心。好正，好正㗎呢個。店食冇乜分別咯。冇咩分別。係啊，平唔平啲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啦。好老實講。呢個好正宗啊！一睇個爐就知正宗啊！嚇，整杯啊，好正㗎喎！真係絲襪喎！哇！係啊，隔住屏幕都聞到茶香啊！係嘛？係啊嘛！被經過多方考慮，都係決定要一杯。真係好香！香港觀眾見到呢個爐，相信都知道冇花架啦。冇花架㗎，冇花架。堅嘢嚟㗎，真茶真奶啊！真茶真奶。呢個非常好，非常好，係啊！哇！就係喺香港先飲到嘅味啊！縱觀整個廣州，呢啲先叫奶茶㗎嘛！真係㗎。有奶有茶，真奶真茶。哇！一飲就知係結味啊！嗯，係，哇，好得！今晚實瞓唔着啦你。係啊，喺香港就係一杯起2杯止，哇！同埋佢份量都幾大，20蚊，
咁啊嗱，有咁大杯㗎，其實呢度係滿㗎。如果係大師傅話見你同你咁有緣，即係我啊嚇，就分開咗2杯俾我哋咁解嘅啫。佢係嗰種真係茶嗰啲係又夠滑，佢用啲奶又靚啊。佢用奶啊，唔係攞奶精啊。嗯，好入口啊！係啊，佢仲要咁樣，就係飲到後段嗰少少鹹味啊！上次我去香港飲過，我唔識啊，當時就請教過香港觀眾啊，係啊，正宗嗰啲係會有啲鹹味，呢個後段都有少少。哇！好飲啊，係真。你聽朝天光先瞓得着。其實我係中意香港嗰啲奶茶。我哋最中意香港嘅一樣嘢就係佢嘅奶茶。香港嗰啲奶茶先係奶茶。佢仲要拉啊！你要拉啊！唔係靠嗰啲咩嘢。哇！成個口都係嗰啲香味。香港觀眾應該知我講咩㗎啦。質素比較高，唔係嗰啲公司運營嗰啲啦嚇。唔係嗰啲啊，一味就係嗰幾類用咧，臭魷魚嗰類。係啊，一間都未見到嚇，臭魷魚。蓮香樓仲有呢個西餐廳。西餐廳好出名啊！秘密旅行西餐廳喺海珠區嗰隻。係啊。全部都有店人哋，唔係話嗰啲。有實體店。有實體店。係啦。唔係話嗰啲亂嚟嘅嗰啲。呢個又勁啊！張記啊，喺動物公園隔離嗰個食羊肉煲啊，你睇下。係啊。哇！珍珠神料啊，18蚊一碗，18蚊一碗，咁可以喎又。係啊。好嘅喎。嗰個係咩？呢個羊雜嚟嘅。羊雜。羊雜係啊。呢個咖喱啊？呢個唔係咖喱。唔係咖喱。金湯。哦，金湯。我想要同咖喱有。要呢個一碗。呢個嚟嘅。聯網已連接。仲有竹糕粉添。竹糕粉10個。勁喎！大師傅仲識講英文。哦，佢話佢阿爺做咗30年㗎，grandfather啊，我聽到。仲有蓮香樓添，今日蓮香樓未開始叫人過嚟啊，可能。哇！好開心喎！哦，原來咁靚仔喎，太子爺。大家可能唔知喺邊度咧，喺動物園咧行前少少即係水蔭路咧，咪有條咁嘅天橋底嘅，佢哋就喺天橋底嗰度噶啦嚇。以前喺我動物園翻工咧，成日見到佢哋都係好多人㗎，就係冬天嗰陣嚇。金湯就唔係咖喱，最尾俾咗啲芹菜粒，好多部位都有15蚊嘅喎。老婆對呢個好滿意，因為佢好中意食羊肉嘅。呢間張記你未食過啊？你有機會真係要去試下。早幾日咧，你話想去動物公園嗰日咧，如果嗰日真係成行咧，應該係會去呢度食。不過唔知人哋有冇開門，因為嗰陣農曆新年。好火爆，佢有2間分店嘅，但係都係喺嗰度附近㗎啦。總之係天橋底嗰個大排檔啦嚇。我喺後邊近雲鶴街啊，好似叫做都有一間。即係嗰句。荔灣區唔宣傳啊，真係糊塗嘅呢個市集。哇！好好食啊嘛！好濃味啊！都係啲酒家整㗎嘛。係啊。即係全部都有名有姓，同你話齋，無論奶茶啦，咩嘢，全部都係高質素。好正。係。超酸辣。哇！嗰啖湯好刺激喎。係啊，夠酸夠辣。哇！非常好，好腍啊。壓得夠啊嘛。係。好過喺上下九嗰啲啊，亂七八糟。上下九嗰啲幾間難先揾咗一間係想試，最尾都係唔好嘅，酒先嚟都係。呢啲全部都有名有姓有招牌，知道嘅酒家喺邊度。上次我哋上下九寧願去食螺絲粉，大家諗下。係啦，我哋到最後走到螺絲粉。
而家呢啲全部都係人哋嗰啲大牌子，因為譬如你好似食咩蓮香樓啊，呢啲嗱嗰個咩食西餐嗰啲，嗰啲包括嗰個奶茶啊，各種8珍煎餃，喂，你食壞咗我揾翻你間公司噶嘛可以，上下九嗰啲，嗰啲擺攤嗰啲你又唔好鬼試。專職擺攤通常你會見到啲咩咧？咩臭豆腐啦、大魷魚串啦、大肉串啦，嗰啲咁嘅嘢你就唔好去啦嗰啲。嗰啲好麻煩，因為過年嗰時。嗰啲你一去到就即刻有食，豉油煎餃會仲要等嘅。係啊。家靚姐仲喺度煎緊。係啊，全部都現場整。哇！好好飲啊呢湯，不過唔好飲咁多嘅。因為我哋無啦啦又揾到呢個地方啊。係啊。去到幾號啊？呢個2號，3月2號。大家記住啊，仲講一次，3月2號，3月2號。3月2號之前咁啊，可以嚟睇下燈飾啦。7日應該係頭尾。一個星期。應該係。睇下燈飾又食下嘢啦。我5日嘅更值，5日。係咯。OK， 我哋繼續啦。繼續覓食。喺度回味緊個奶茶，我就回味緊嗰個。冠軍奶茶。係啊。咩叫冠軍奶茶？你睇得佢嗰個爐，你就知道唔嘢少噶啦。一食完羊肉、羊雜，隔離有蓮香樓喺度煎緊啲咩啊？你要揾翻呢一類。哦，鹹煎餅、西關鹹煎餅、生炒糯米飯，仲有馬蹄糕添。哦，呢個多功夫啊！生炸魚夾佢啊！終於睇到生炒糯米飯咁。好多功夫，又有另外一個奶茶店啊，鴛鴦王呢個係，呢個都唔差嘅嚇，呢個奶茶都好好嘅。試下我哋鴛鴦奶茶，仲有雞蛋仔添，呢個係賣瀨粉，西關瀨粉啊！靚女不跟出嚟啦，嗰啲應該係啊，佢哋呢家係咁糊嘅，呢邊就煮緊水靈角咯，唔可以大滾㗎，要慢慢浸㗎。唔係嗰啲過嗰邊大滾。嗰啲臭魷魚嗰啲唔係廣州嘅。佢先畢上嚟呢度翻一翻熱再畢過嚟呢邊大滾。水靈角。15蚊一碗。半溪酒家啦，咁佢哋又唔做熟食㗎啦，賣下啲餅啊，咁都好啊。其實你可以買翻去慢慢嘆㗎嘛。呢個係大灣雞啊，冇錯啦，大灣雞啊，呢個就係，仲有隻大灣雞喺度啦。佢最後仲有汽水，有隻新口味啊，睇唔睇到金黃色嗰款啊？我未飲過㗎，不過冇飲啊今日，佢可能冇凍嘅，下次先。佢又走咗埋去睇大灣雞啦！哦，原來呢個係無糖口味，全部都係有呢個。我認為近年中國內地都算好出名嘅卡通片啊，因為只不過之前有哪吒，咁啊真係俾佢掩蓋咗嘅啫，但係有意義得多嘅，唔知大家睇過未？就係呢個。這個是撲克牌。食肆嗰部分咧，我哋係行過晒啦，都食咗不少。因為點解咧？見到咧已經着燈啦，要再更正一次啊！係7日嘅冇錯啊，25號到3號，大家記住呢個時間。如果喜歡嘅話，可以翻嚟睇下。咁啊，到3號就係總決賽，仲過癮啊！已經開燈咯喎。哦，呢啲係鹿嚟嘅。而家個天仲有少少光，仲未算最靚啊！再夜啲就再靚。開始着燈啦。呢啲係燈籠嚟嘅，上邊係畫咗一啲中國嘅畫咯。中國傳統運動，中國人一種好熱愛嘅運動就叫蹴鞠啦。係啊，佢個慣例係唔會喺農曆新年期間嗰7日搞嘅，錯開咗。係啊。如果係同嗰個一齊比拼嘅話，話唔定呢度會更吸引遊客過嚟喎嚇。嗰個咧就吸引外地遊客去嘅，呢個咧就我哋自己廣州人先知嘅啫。真係開燈啦！嗱，睇下新娘子塊面黑唔黑先，梗係唔黑啦。我手都快被你拉脫臼啦！唔係喎，都有外地人嘅喎。
燈飾節終於開始啦！正式公開就係而家啦，公開第一日先去開燈，拆咗就冇㗎啦。個個都買影張靚相，新娘自己靚係幾斯文嚇，着咗燈真係唔同嘅，同埋呢個花冠都好靚，有啲花，有啲遮，有啲波波。電視台阿大師傅都嚟影張靚相先得啦，攞得咁大機，一定就係電視台嘅啦。專業到咩咁嘅喎呢啲？唔係啊，好多人都攞大機嘅，你要啊？係嘛？你估我哋？人哋嗰啲啊，阿伯啊，嗰部相機啊，部都大部嗰啲咁嘅，你以為？唔係淨係阿伯嘅，係呢部都好大。晚上嘅6點啊，咁啊開燈啦，開燈啦！今年靚好多，我感覺上佢啲燈飾咧，佢係一定係要好大體啊，即係唔可以話做到好似人形嗰啲咧，啲燈光唔夠多嘅，一定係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咧，有個牌樓後邊全部都係燈，咁係靚嘅。嗰啲咩整個太空人嗰啲，其實唔係幾好睇嘅，好老實講啊！開燈啊！上邊我見到起碼有6部無人機喺上邊，不停咁飛。咁通常咧睇埋呢個燈飾咧，再到正月15，咁就真係過完年㗎啦。我哋會認為最吸引眼球嘅一定就係呢中間呢個大花籃，都幾靚啊！冇老婆講到咁唔掂嚇。或者呢個係咩造型咧？呢個係蓮花，我見到右邊呢個係咩花咧？炮仗花。咁啊，上邊仲有啲水仙啊，上邊呢條水仙。不單如此，上邊嗰兩隻蝴蝶仲識喐㗎，睇唔睇到？仲識喐㗎。今年廣州嘅燈飾設計有啲諗頭喎嚇，包括上次嗰隻獅子又識喐啦，到依家兩隻蝴蝶又識喐喎，真係幾靚。真係幾靚哦！哇，叔叔影翻張靚相先，都唔係叔叔，係歌妓嚟嘅啫。唉，可以啊，嚇！又有得食，又有燈飾睇，食有得玩，係啊，食得又唔係貴，跟住又唔會話好多人。係。咁啊，因為已經假期結束㗎啦，啲外地嘅嗰啲遊客啊，該翻嚟該翻去就翻去。該塞車就塞完車咁啦。而家有個空隙同大家插播一個古仔，就係我琴日聽見我表弟講，表弟同我講咗好耐。佢咧同個朋友咁啊，今日連埋啲細路啊，揸車去江西玩。咁啊去嗰程就好暢順嘅，一人揸3個鐘，大概咁上下。翻嚟係揸咗19個鐘頭尾搭住。咁然之後咧，仲要咁喎，去到嗰度玩咧，有3個小朋友中6年病毒，要去醫院嗰啲媽咪就話唔好吊針啦嚇，唔好吊針，食藥就算啦咁咯。所以咧，農曆新年咧，香港觀眾就梗係唔會咁樣做噶啦嚇。你揸車北上去江西咩？但係真係唔好教。跟住佢話，不如喺廣東。不如去從化浸個溫泉算啦。浸溫泉。上次我喺江西翻嚟啊！大家應該有睇我去江西嗰集影片啦。佢係江西最南邊嘅，好近廣東嘅。但係咧，我係中間去咗一次洗手間，一鋪就去到清遠噶啦。特斯拉衝咗一次電就去到清遠，幾勁啊！唔係特斯拉勁啊，係好近啊。但係而家咧塞車咧19個鐘頭啊，佢開咗。講翻個燈飾啦，而家食飯時間啲人走晒去食飯啦。嗱，隻貓咪又出翻嚟啦，啱先嗰隻唔怕人㗎。係咪呢隻？好似唔係喎，呢隻瘦啲。有嘢食啦，開飯。呀，揀食啦，咁撩口。佢要加啲其他先，要擺嗰個位先得，梗係食啦。仲有貓咪集會。先頭我就係同右邊嗰隻玩啦，跟住左邊呢隻虎視眈眈咯。
佢喺度諗緊咩咧？佢諗緊有得食喎嚇。其實一個貓咪大集會啦，全部喺齊度等開飯，小朋友都唔驚。邊隻嗌啊？嗰隻係最唔怕嘅，啊嗰隻俾人趕咗出嚟咧。仲有一條。係啊，嗱呢隻最唔怕人嘅啦。貓咧就玩過啦，佢人哋繼續開餐，我哋係繼續睇燈飾。咁啊呢個公園對貓咪係真係幾好嘅。越秀公園都可以。嗯。仲要幫手絕埋肉㗎。呢個係財神爺，應該係啦。越夜越靚啊！啲燈，因為對比度大啊嘛，越夜越靚。唔單止啲燈飾啊，就算呢堆燈籠都好靚啊，掛得錯落有序，若隱若現。個文化公園呢個燈飾展咧就會持續7日啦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啦。7日拆啦咩？拆就唔會拆，但係佢可能唔着燈咯，或者有限度嘅着燈咯。咁啊，但總之大家揸緊時間翻嚟睇。咁越秀公園免費未啊？越秀公園未免費，應該唔會免費。免費我先去。免費係熄燈。我講一件事情俾大家聽。琴日我哋咪食完飯咧，坐車翻屋企，坐車經過越秀公園，即係小北嗰邊嗰個門啊，好靚啊！啲燈都啊，正門嗰邊一定係會更靚嘅。再嚟啊，仲有大隻福字啊！呢度都係好多人影相嘅地方。先頭我就坐咗喺度等佢。幾靚喎，又真係。今年啲燈飾好睇咗啊！總體上廣州嘅燈飾都好睇咗，由越秀公園開始，到今日文化公園亦是如此。係啊，早1-2年係差啲嘅。如果想睇更有嶺南特色嘅就係佛山。佢係手工整嘅人哋。即係祖廟咯喎。鰻魚都係佛山嗰度整。哦，係咪祖廟啊？係啊，嶺南天地。嶺南天地，大家有機會去睇下。但係佢嗰啲元素就嶺南啲。有燈飾梗係多人啦，好熱鬧，非常非常熱鬧。咁啊，前邊仲有嗰兩隻大灣雞喺嗰度嘅燈，即係我先頭話個嘴好尖嗰個咧，去睇埋佢啦，不如啊！嗰兩隻好尖嘴嘅大灣雞，開咗燈會點咧？先頭咧，我開始嘅時候冇拍攝，因為嗰邊音樂聲太大啦。咁啊，有好多人喺度唱歌嘅，咁都幾好聽啊，唱得啊！你哋有機會翻嚟聽下啦，唱嗰啲時代曲啊，我哋會叫做。哇，都多人喎，同大灣雞合照喎呢度。一樣都係個花冠喎，係嘛？大灣雞就喺呢度啦。個舞台啫嘛。呢邊啊！哦，原來佢係影呢個，又真係幾靚嘅。右邊有大灣雞，影相會好睇過真人咯。跟我一下，唔該啊。都翻去啦，唔食嘢㗎啦，係嘛？飽未㗎？食唔食都得，不如食條腸粉先啦嚇。點解而家都係7點都未夠？先頭又好似唔係好夠飽。其實先頭應該食嗰個腸粉。唔係，你而家可以去嗰度食腸粉。食腸粉啊！嗰間腸粉好食啊！好，我知啊。同腸粉啊，不要行到去。行到去咁前少少啫嘛嚇，我哋食埋腸粉先。咁至於象棋嗰啲咧，我哋冇乜文化唔睇嘅。我識捉。你哋估我唔識捉就傻啊！佢都叻與唔叻係一回事，係嘛？下次試下啦。唉，費事嗌交唔煮飯嘅嚇，過去食腸粉。佢哋喺度裝緊貨啊！啲老細落咗訂單，咪送嘅物流送出去外省咯。咁係咪外省我唔知啊嚇。總之係離開廣州市咯。原先我哋諗住去食碟腸粉呢個計劃咧都作罷啦嚇，唔去住啦，因為有啲飽。咁啊，翻屋企再算啦。如果餓，煮個雲吞麵。即係好似又未到水食。係啊，係啊，先頭啲小食都幾頂肚。即係食咗又好似有啲賺。我哋近期去過咁多次美食集市咧，其他嗰啲啊，以前做得好啊，越嚟越差。但係呢度幾好。係咯。佢唔係嗰種好冇牌子嗰啲啊，有啲係冇牌子嘅啊。
呢個幾好，呢個幾好，一定係要美食節一定係要好似呢啲咁樣先得㗎。唔夠啊，再嚟呢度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豬腳飯，唔係豬腳飯啊，夜晚食雞煲啊。四季雞鍋。係嘛？雞煲啊。清湯嘅。我哋喺前邊坐地鐵走啦嚇。哦，仲有風車賣添。